阿媽，網成個個都話我生得又肥又醜，我細個時候又係咁噶。唔係啊，你細個時候仲艱難睇啊，我都唔敢帶你出門口去，人哋見到仲以為我帶住個馬騮啊，人販你見到都兜路走啊。哎呀，點解你生得我咁醜噶？我阿爸以前都好僆仔噶。僆仔有咩用啊？其實我同你阿爸都係為咗你好咋，專登生得你咁醜噶。咩意思啊？專登生得我咁醜？係啊，當時諗住擺脱家族貧窮嘅傳統，所以你嘅樣係按照馬雲嚟生噶。真服咗你靚公婆，咩思想嚟噶？你睇睇我，原你哋所言生得咁醜啦，又一樣咁窮。咁係我哋失誤咗啫，生得你仲未夠醜，比馬雲好睇得多啦。點解你哋咁傻噶？窮唔窮跟個樣有咩關係啊？梗係有啦，我哋分析過噶啦。嗱，第一，生得醜容易俾人睇唔起，俾人嘲笑，反而會激起自己嘅鬥志。第二，生得醜冇煩惱，冇女色困擾，幾千蚊部手機響都唔響，咁樣係唔係逼住專心揾錢啊？唉，我都唔知有點講啦，生得我咁醜點算啊？有咩點算啊？你又唔係靠樣食飯嘅。再講啦，你生得再醜又點啊？只要你唔照鏡，難受嘅係人哋，你理得人哋生死啊？咁我都要揾老婆噶。同呢啲有咩關係啊？如果單睇樣嘅人要都冇用啦，你話係唔係啊？好似又係。